全球市場風起雲湧，黃金一向以嚟都係資產避險嘅工具，淨係今年以嚟，金價就已經累積升咗近60%，星期一更加一度升上每盎司4381.21美元嘅紀錄新高。你又有冇心思思想趁住金價高企喺首飾商度抄翻啲黃金出嚟賣呢？不過短短幾日，金價就掉頭回落。現貨金星期二單日跌幅高達6%，創下12年嚟單日最高嘅跌幅。到星期三更加曾經跌到貼近4000美元嘅大關，到星期四先至掉頭回升1%，嚟到每盎司4132.7毫6美元。無論點，今時今日金價仍然處於歷史高位。如果想趁住仲有賺，賣咗手上嘅黃金，就要留意去邊度放先至最抵啦。我哋星期三就嚟到出咗名出價高嘅黃金回收商中環嘅中記了解，一早就已經有唔少人喺門口排隊，想買金就要攞籌先。唔少人朝早7、8點就已經嚟等，鋪頭未到10點半就已經截籌，嚟唔切嘅就明天請早啦。點解咁受歡迎呢？如果你比金鋪嚟講，貴400到600蚊度咯，係啦，每兩計。因為我嗰陣時揸係1,800蚊揸上嚟，跟住其實而家睇都係睇呢一個位左右，差唔多見頂回落㗎啦。咁放一放先，我都係放5至到10% 嘅今次。現場有個姐姐仲厲害，見到金價升到咁高，幾十年前收喺窿底嘅都抄埋出嚟，唔理呢幾日回落幾多，計落都有賺啊！因為我而家嘢係好多倍咯，我最尾我睇翻呢單最尾嗰張單係1000幾蚊入貨嘅，有啲係幾百蚊一兩啊！即係好多年前嘅。咁啊，當然好多年前。係。我先生早2年佢賣咗佢啲金係17000，而家你諗下爭幾多？據現場賣金嘅市民所講星期三呢一日中記嘅報價就大約喺37700到38000左右。人人都放金，咁點樣放先算最抵呢？佢哋揀嘅呢一種回收黃金嘅鋪頭，坊間都有唔少。一來勝在價錢會比較高，二嚟佢哋回收嘅範圍廣泛，由金條、金幣、金粒、首飾，甚至剝隻金牙出嚟，佢哋都肯收。通常都會提供即時報價同即場現金交收。當然，除咗呢一類鋪頭，你都可以去傳統嘅金行買金，例如周大福、六福、周生生等等，都會提供回收黃金飾品或者實金嘅服務。飾金嘅回收價就會因應純度、重量、當日金價浮動而定。金行亦都會收取實際買入金額嘅2%作為佣金。而你收到嘅實價就會係首飾重量乘以當日買入價，再乘以100% 減2%。至於係唔係咩金都收呢，都唔一定㗎。有部分金行只係會回收自己品牌出售嘅黃金，而部分就會接受其他金行嘅黃金，但係就要再收取火耗費，即係用火熔金嘅費用。金額就視乎金飾實物嘅成色、重量、品牌、構造、折損嘅情況而定，大約係金額嘅4%到10%左右啦。所以賣家就要有心理準備，實收金額會低啲㗎。而如果係喺銀行買嘅金條或者金幣，亦都可以去銀行度回收，因為銀行回收黃金嘅買入價會比起金行高啲。目前中銀香港同埋恒生都有提供實金回收嘅服務，不過一般只係會接受由嗰間銀行出售嘅金條同金幣。例如中銀香港就講到明年內地中銀出售嘅實金都唔收，而且回收嘅時候一定要有原裝證書或者包裝先得。雖然手續嚴謹同繁複，但係就勝在安全可靠，亦都可以即日過數。跟住落嚟嘅係你可以咁做，但係就唔太建議嘅，就係網上交易啦。部分網上嘅二手交易平台，好似 Carousell、Facebook Marketplace， 亦都會有人收買金飾。不過網上買賣實金嘅風險高，買賣雙方信任度低。
如果真係要喺網上交易，就只係建議進行一啲低價值嘅買賣，而且要揀人流多同安全開放嘅地方進行交收。嗱，仲有一個渠道嘅，不過講咗就等於冇講，就係當鋪啦。當鋪嘅性質係借貸而唔係買賣，所以出價會遠低於市場嘅金價，為日後贖回預留利潤空間。如果你係買斷而唔係典當，咁你就可以當冇聽過啦。另外，亦都要留意黃金嘅回收價同埋黃金純度以及實際重量都息息相關，建議出售之前自行量度重量同埋確認純度標記，以免價值被低估啊。至於即時嘅黃金價格，就可以參考香港黃金交易所、大型金行同部分銀行嘅即時金價。雖然回收商嘅價格通常都會比較高，但係喺賣金之前都不妨去多幾間夾下價，因為每間嘅實際報價都可能會有啲差異。呢一段片呢就講到呢一度，中意嘅話就需要你 like 同埋訂閱我哋，下次再同大家了解唔同嘅新聞時事啊！